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焗白汁海鮮意粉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暖意廚房嘅大叔。今日要講嘅咧焗白汁海鮮意粉。我今次會用嘅咧就係螺螄粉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用意粉一樣嘅啫。只不過我覺得螺螄粉或者闊麵咧，去整白汁咧就會好食啲。意粉咧我就覺得紅汁好食啲，但係跟個人嘅，你中意冇乜問題，煮法一樣。咁除咗個意粉之外咧，咁咪有海鮮啦。海鮮咧我有蝦啦、帶子啦，咁仲有三文魚嘅。咁你可以用你自己中意，譬如蜆啊、青口啊都得。咁跟住白汁咧，今次我哋就自己做，咁就好簡單。你記住牛油同麵粉係1:1，咁我用咗4湯匙嘅牛油，就4湯匙嘅麵粉，就係咁嚇。咁再加啲全脂奶，咁就全脂奶咧。如果以我呢個份量咧，就3杯起跳嘅。咁當然咧，你想多啲汁嚟，咪落多少少奶係唔緊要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你想再結啲嘅，咁咪落少少。但係3杯已經好啲，如果再少咧，就會結得滯啦。今次咧要有少少白酒，咁但係個白酒咧就唔一定要用嘅，我嚟醃嗰個三文魚嚇。咁Let us begin。咁白酒，如果你冇咧，用米酒都得，但係真係好少。佢辟咗少少三文魚有陣時有少少腥味，有啲人唔中意就跟住落少少鹽啦，跟住就胡椒粉啦，咁去蝦同帶子我唔落鹽嘅，因為佢會出水。咁我就唔做呢樣嘢嘅，有啲人會落，但係我就唔中意。但係胡椒粉咧就落少少落蝦同帶子度，咁一陣煮嗰陣時咧就更加香嘅。白胡椒、黑胡椒都冇問題嘅，其實因為你煮完最後你落嗰陣時咧，我係落白胡椒粉喺個白汁嗰度咁所以呢個咧只不過係醃一醃，咁有啲味啦，跟住切洋葱啦，洋葱係切粒。咁如果你話你平時切一塊塊再切咧比較麻煩咧，你可以好似我咁啦。首先洋葱啦就面嗰1-2浸咧我就唔要嘅。咁之後中間切咗一半之後咧，中間夾一刀，唔好切斷啦。咁咧就切一塊一條直線啦。咁佢咪成個連住。咁你一切咧切下啦嗰陣時咧，個口就唔會話喐個洋葱一粒粒咁切出嚟。咁最尾嗰度咁點咧就切幾刀，咁切碎佢就得噶啦。你睇下我臨尾嗰度咁切幾刀，切翻碎就搞掂噶啦。基本上咧啲料搞掂啦。你備料嗰陣時咧就可以整2煲水，大煲係煲意粉，細煲咧就煮西蘭花。西蘭花咧我會落油落鹽就大概半茶匙就得啦。點解咧？油咧就等佢個色靚啲自己食都係咁話啦。鹽咧就一定要嘅，因為咧係去草青味，去嗰啲菜嗰啲草青味。意粉咧就唔使落油，但係咧至少要落2茶匙鹽。唔理你煮邊種意粉原因咧首先我而家落咗啲西蘭花落去煮啦，水滾咧就熄得火啦，因為唔使煮到太腍嘅，因為你一陣仲要攞去焗噶，唔係就過燶噶啦。點解意粉要落鹽咧？意大利粉咧佢會有個麵粉味嘅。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咧，好多時會食得出噶。落少少鹽咧，佢會辟咗嗰陣麵粉味之餘咧，個麵粉嗰個意粉咧仲會Q 口彈牙啲噶。咁你如果真係有陣時你唔知道，你煮過咗濃少少咧唔緊要噶，佢唔會話哇好快腍晒一成。意粉咧通常咧就14至16分鐘嘅，就睇邊一隻。譬如嗰隻 Angel Hair 幼身嗰啲就大概14分鐘就夠啦。但係好似呢啲螺螄粉咧
就水滾中火15分鐘。嗱，意粉咧水滾中火14分鐘。如果你唔焗嘅咧，就煮完之後熄火，冚蓋焗佢2-3分鐘，咁就夠啦。如果你螺絲粉呢啲咧，如果你譬如好似今次你跟我係去焗嘅咧，你啱啱好就得噶啦，你唔可以過腍嘅，因為你一陣再落汁去焗咧，就會變咗太腍就唔好食噶啦。所以你睇下你究竟係想焗啊，定係就咁淋白汁就食？咁呢個咧就睇下你自己中意啦。嗱，咁你講到焗啦，焗咧上面就淋芝士。嗱，今次咧我用咧就用兩隻。兩種芝士咧，你唔一定要跟我噶。你手頭上冇咧，夾麵包嘅卡夫都可以噶嚇，你就隨睇你想嘅啫嚇。因為你最緊要其實係要個香同埋要上色。咁我中意咧就係黃溝白，咁即焗出嚟咧隻色就靚啲嘅啊。兩隻芝士，任何黃加白都得噶啦。如果你唔冇嘅，好似我夾麵包一塊塊鋪喺面攞去焗都得。我攪一攪佢，咁一陣白同黃咧鋪喺上面咧就均勻啲。跟住咧個麵咧就應該水滾啦，水滾就較中火煮15分鐘。咁你可以揾個蓋冚，但係咧記住留一個大嘅罅，唔係啲入面啲水會湧出嚟㗎。有鋪跟住熱隻鑊落油，跟住落洋葱炒先，咁有喺入面炒一炒，跟住先攪佢嚇，因為你要等佢炒到有少少甜味出嚟啊。跟住有佢炒咗咁上下，大概差唔多1分鐘啦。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開始落啲海鮮。嗱，海鮮咧就睇下你用咩啦。你譬如用蜆啦，用其他咧，咁就可能你要落先。但係我譬如好似而家用帶子，我就帶子先落嘅。因為帶子我用呢隻厚身，如果你將佢切咗細粒嘅，或者你用啲細粒啲嘅帶子，就帶子同蝦同時間落就得噶啦。咁蝦同帶子咧落去，大概煎一煎佢，上一上色啫。你譬如蝦嗰啲兩面都見到上咗色就得噶，大概3成熟啦。你問我就跟住就已經可以準備落三文魚啦。三文魚我最後落，因為三文魚過熟咧就硬噶，就唔好食所以咧就啱啱好得。你記住呢度咧，你唔使煮，你三文魚你都係煎一煎兩邊叫上咗色就得噶。你咁埋落白汁度煮，白汁煮完之後仲要攞去焗。其實你呢度3成，去到白汁嗰度煮到7成8成熟，再焗埋咧，咁就啱啱好啦。如果唔係就叫過熟噶啦。啲三文魚又老，啲蝦啊帶子都過老。呢度純粹係要上色，跟住咧就等佢出咗個味啊。因為你就咁倒落個白汁度煮咧，啲味唔出嚟，啲蝦啊帶子同埋啲三文魚咧冇嗰個鮮味，冇咁出噶。煎一煎咧會好啲嘅。咁炒一炒，跟住咧就擺埋一邊。跟住你之後咧，你會見我洗乾咗隻鑊噶。咁如果你有睇我之前條片咧，我係話我中意係洗鑊，即係入面有料我就直接加油就去煮但係點解我今次要洗鑊咧？就係因為你落牛油咧，一定要中火，個鑊唔可以熱。記住個鑊係唔可以熱，因為過熱嘅鑊咧，你一落牛油落去，牛油就變黑噶啦，咁就唔係白汁啊。因為你要白汁，所以牛油一定要一隻乾淨嘅鑊，唔熱嘅中火，慢慢有佢溶，一溶晒咧，即刻落麵粉去攪。咁咧，你見到個色係有少少黃黃啡啡地，但係唔緊要。但係你一陣一落啲奶啊嗰啲咧，就會即刻變咗純白色，就冇事噶啦。千祈記住唔可以用大火，只可以用中火。中火用咗之後咧，呢個要慢慢落咧。我講咗啦，4湯匙嘅牛油就要落翻4湯匙嘅麵粉，係1比1嘅。落咗落去之後咧，你慢慢攪，你會見到點解好似結埋一嚿，唔緊要，你慢慢攪。攪完咗之後咧，佢轉頭咧，好快佢就會變咗好似泡泡咁啊！成個全部都變晒好似泡泡咁，由沙狀變咗泡泡。
咁一變咗泡泡咧，你就要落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轉頭又係好容易炒燶會變黑㗎。所以你要呢一個步驟一定要睇火睇得好，你唔好話側邊有其他嘢煮緊，或者係譬如你好似個菜未煮啊，你要啱啱煮過，你要佢搞其他嘢就燶啊！你見佢哋變泡好似金沙咁，呢個時候咧就落得奶㗎啦。奶咧就3杯落去，跟住同埋啲麵粉牛油嗰個攪勻啊！你睇一攪咧冇晒㗎啦，就全部變晒色嗱。就唔使落生粉啊、咩芡啊、其他嘢啦，因為你咁樣整，你煲一陣整熱咗之後咧，佢就開始有少少結結地啦。嗱，幾時再落翻啲海鮮落去咧？同埋洋葱咧，就係呢度滾啦。你個煲滾咗白汁之後，因為有嘅滾咧，同埋結少少，因為佢一滾先會結嘅。咁因為佢煲滾咗結少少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落埋啲料落去，再攪佢。嗱，平時如果你唔焗嘅咧，你可以早少少落。嗱，你而家睇下啲意粉煮好啦，你睇得變晒色嘅咧，咁就已經 OK。嗱，如果你唔煮唔諗住焗咧，其實咧就早少少落，或者一陣你落，而家落完之後咧，你要煮耐少少，要肯定啲蝦啊、三文魚嗰啲都要熟晒，咁就可以同埋意粉一齊食。如果你好似我咁焗咧，你就呢度咧就要滾咗先落，咁佢就唔會煮咁耐啊。因為我都講咗，呢度大概煮到7-8成咧就夠噶啦。嗱，跟住咧你攞個可以擺入焗爐嘅兜啦，下面裝意粉，側邊就鋪啲西蘭花，咁中間咧同埋即係再淋啲海鮮同埋淋啲白汁喺成個兜度嚇。咁煮咧就唔會話食到好流噶。因為我知好多人譬如話佢落埋啲芝士落去個白汁度，跟住同埋啲意粉一齊夾，你食唔到幾啖噶，好流同埋好 heavy， 太勁啦嚇！咁樣食咧，保證你食到你中意食嘅白汁，亦都係可以食得多同好味啊！跟住鋪芝士喺面啊，擺落焗爐咧，如果你唔係有大焗爐有嗰個燒個功能咧，就180度或者即係400度啦，就焗佢大概5分鐘咁咧。你見到佢有少少焦黑咧，就已經可以攞翻出嚟。如果你有我咁嘅有燒嘅功能煲爐咧，你就擺喺個入面咯，2分鐘咁上下，啲芝士就溶，跟住上面就搞掂噶啦嚇。其實睇下你大細焗爐，其實都做到噶，就係咁啦。喂，你可能會問，喂，點解過年前你整呢一個餸啊？呢個餸可以過年食都好 good 㗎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4個人屋企夠啦嚇，你係要撈嘅一陣，因為你啲白汁同意粉你要撈㗎，即係撈起啦。希望各位啦，2022年虎年大家都撈到風生水起。嗱，如果中意我 video 啊，俾個 like 我，訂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希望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祝大家2022年新年快樂，同埋撈到風生水起。下次見，拜拜。